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化妝師 Alison。今日會分享兩款戴 cap 帽可以整到一個簡易嘅髮型。咁呢一款咧就係放頭髮，另外一款咧就會係就係一個鬆鬆地嘅髻喺後面。咁嗰個會鬆弛感比較強烈少少啦，呢個就 casual 少少嘅。中間分界線三隻手指嘅闊度，呢度以後然後放翻。其實就咁樣咧，平時出街連戴 cap 帽都 OK 嘅。呢度遮翻少少個窿位。同埋放頭髮嘅另外一個重點咧，就係你耳仔兩邊唔可以太貼，同埋正面喺呢塊面好似好大咁。我哋要做嘅就係將耳仔隔離嗰啲頭髮拎翻出嚟。咁你呢個時候可以加少少 spray 啦，咁令到佢個定型效果會再好少少嘅。好求其咁樣紮一紮就 OK，因為陣間都要拆咗佢。穿過頂帽個窿先，將個橡筋除咗佢，然後就紮起晒，將頭髮由上面咁樣拎落去，大概咁樣喺下面向上，然後將頭髮又轉一圈，再轉一圈，轉兩圈就打個八字形。呢個窿穿翻啱啱個計，拉鬆多少少啦。耳仔呢邊